Hello，係小丸子。好，咁咧，我哋睇下我哋6年班今次 C30啦。今次咧係圓形圖啊！我知道咧，你哋有啲學校咧其實未學到圓形圖嘅，咁你當學咗先啦。咁圓形圖咧其實就好似一個披薩咁嘅，有食披薩噶嘛。咁你諗下披薩啦，我哋就會切開好幾份，分俾唔同人食。咁圓形圖其實就係咁咯。好似披薩咁切開，嗱，呢個就復活節，呢個就新年，呢個中秋節，呢個聖誕節，越大塊咧就代表越多啦。咁咧呢個就叫圓形圖啊。咁咧我哋一齊嚟試下做下其中一部分嘅功課啦。好，咁咧呢啲普通問你，例如咩學生係幾多人呢啲，我就俾你自己做啦，自己睇翻幅圖啊，其實就揾到噶啦。咁咧我想再重複講嘅嘢咧係呢個。佔全部嘅幾分之幾？咁咧呢個咧真係講咗幾個月㗎啦。佔字圈住，然後咧前面係最喜愛新年的學生，後面係全部學生。咁所以最喜愛新年嘅學生前。呢個就放上面啦，全部就放下面啦，係咪？咁所以最喜愛新年的學生係幾多啊？3個人喎，咁就3放喺上面。全部咧你就計下，全部總共有幾多人喎？啊，12加12加9加3，咁應該36人啦。所以咧，記住講到口水都乾啦。記住前面嘅放上面。逢親問呢啲乜乜佔乜乜嘅幾分之幾，乜乜佔乜乜嘅百分之幾，前面嘅放上面，後面嘅放下面，做翻一個分數。如果佢問底百分數咧，百分數就點啊？乘翻100% 咯。如果係問你百分之幾，係啦，咁咧，然後約減。應該係1/12啦。好，跟住啦，圓心度數呢個就係我哋上一堂學嘅揾度數啦。咁咧，其實按翻呢個提示做就得㗎啦。先找份率，份率即係幾分之幾喎？咁復活節係12個人，係咪？總數係幾多啊？總數係36個人啊嘛，咁所以復活節係佔全部嘅36/12啦，即係1/3啦。咁最後再乘翻360度啦。咁因為成個圓咧係360度，係咪？跟住我哋再約減啦，約減啦，120，下面係。咁你見到上面係120啦，咁所以係答案咪就係120度咯。咁第4題都係一樣啦，又係跟翻上面咁做啊。先揾份率，揾中秋節嘅份率，再乘翻360度啦。好，咁我哋睇埋下面啊。揾出各款嘅銷量，呢啲點揾呢？咁首先呢，呢個360度喎。咁我哋揾下，我哋成個圓係360度啦，跟住我哋睇下啦。各款湯圓嘅銷量，豆沙湯圓係45度啦，咁我哋抄翻45度落去啦。咁所以即係咩意思啊？360度入面嘅45度喎。咁我哋就可以揾到佢個分數係幾多啦。約埋揀啊！咁你哋自己做埋佢啦。咁第6題銷量有幾多包？咁咧其實我哋會用第5題嘅呢個資料啦。
呢個咪有啲似之前做過嘅45、360度，跟住我哋再乘翻360包，所以咧應該揾到答案就係45包咯。我哋攞個份率啊，乘翻個總數，咁咧就揾到佢有幾多包噶啦。好，咁第7題就係我啱啱講過嗰種題目喎，佔全部百分之幾？咁我哋講多一次啦。逢親乜乜乜佔乜乜乜嘅幾多分之幾？點做啊？花生湯圓嘅少量喺前面，全部喺後面。咁所以花生湯圓擺上面，全部擺下面。咁但係呢度唔知花生湯圓幾多喎，冇寫個度數喎，點算啊？其實可以計到噶嘛，係咪？我哋360度啊，減咗芝麻湯圓嘅130度，減埋桂花湯圓嘅30度，最後再減埋豆沙湯圓嘅45度，最後剩低嘅咪就係花生湯圓咯。咁減晒佢，我哋咪揾到花生湯圓幾多度咯。下面呢，就寫翻360度啦。咁你寫翻啦。跟住呢，最後就要點啊？睇翻上面喎，最後要我頭先講過一次嘅。咁呢，既然佢揾百分之幾，咁我哋就要乘翻100咯，100% 咯，最後再乘翻100%，咁就得㗎啦。係啦。好，咁然後第8題咧，銷量有幾多？咁你咪用翻第7題嘅答案，再乘翻360包咯。咁咧，你見到呢度其實兩題咁樣計嘅啫，呢兩題同呢兩題個計法差唔多嘅。好，咁咧你哋就可以試下做翻佢啦。